我有見到啊。呢啲黃鴨湯春煎。細條嘅頭先嗰啲。我吹。你啦，係呢幾條啦，啱唔啱啊？80蚊俾你。啱唔啱？啱就80蚊啦。好啊。唔通？俾兩條100蚊有冇興趣？嗱，嗰兩條80蚊啦，又係。俾你條仔喎。85蚊啦，如果買埋3蚊好。80蚊嘅仔。好，得啦。一條咧就黃魚，一條豬腿腩啦。好食啊，嗰兩條魚。好多就。